嗨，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喎！喺依處祝福大家，你健康我健康，你發我發，大家一齊發啦！今日咧，你哋大家都知道咩日子啦？今日食粽嘅日子喎，端午節喎。其實好多咧民間咧或者係古老咧傳落嚟咧，端午節咧係有意思嘅，咁樣梗係有歷史啦，係嘛？歷史我就唔講啦。咁啊一樣嘢咧，好多人咧都唔知嘅喎。咁啊係乜嘢咧？嗱，我就同你講啦，一個有福之人咧，千人恨嘅喎，因為你有福氣啊嘛。冇福嘅人咧，就恨千人。咁樣我哋最緊要自己，我有福氣，我有陽氣夠重。今日好多坦白講，叫你攞嗰啲開陽水啊嚟買屋啊之類嘅嘢。咁我呢樣嘢我就唔講，呢個係一個好普遍。如果你要行好運，記住，而家雖然係晏就晏咗少少，但係不知冇機會。你哋要愛行好運，端午節開始，因為依家年中啦嘛，下半年嗱，大家都聽過啦，赤馬紅羊年，明年係紅羊喎，你明白冇啊？所以講咧就好重要嘅喎。咁你哋要去許個願，你哋咧去到太陽，即是講出去出邊見到個太陽，你黑埋個眼，你可以雙手合一又得，咁樣好似我咁樣又得，你明白冇？即係自己要愛許咩願，自己喺度默念，咁樣好似講我想有機會升職加薪啦，或者我想有機會咧買大屋坐大車啦。或者係講我要身體健康啦，不過咧講老實喎，唔可以求咁多嘢喎。好多人係好貪心㗎，你越貪心就越得個貧，只限求一樣嘢。呢個係有根據㗎。好多人都忘記咗呢個老嘅方法。好多老一輩嘅人咧，講真一句咧，點解佢做嘢佢有意思啊？但係咧好多嘢係千變萬化㗎。記住，唔理咩時間，太陽未落山之前，不妨出去。朝頭早、中午、下午都好，太陽仲喺處，不過唔好超過5點啦，好唔好啊？因為黃昏就冇咁好噶。咁樣樣咧，你朝頭早同埋晏晝咧，下晝係最好噶。咁樣咧，烈日當空，咁樣咧，你就向住個太陽，你黑埋個眼，冚埋隻眼。許個願，一個願望，希望你不妨試下。好多人好靈強啊，其實老一代嘅人嘅智慧係好犀利嘅，有嗰樣嘢佢就做出嚟㗎啦。所以大家要記得啦。我希望你都係有福之人，所以喺端午節裏邊最緊要吸一個正式嘅陽氣、福氣俾自己，呢樣嘢就係最實惠啦。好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，盡快啦，向住太陽許個願，一個願望啫啊，兩個願望係唔會受噶，拜拜。